翻啲糖果甜。報告上法庭，個法官一定會質疑。你阿爸食嗰啲藥絕對係佢嘅私人，你真係想贏官司，咩申請都唔過。手先啊，係啦，放低手先。數1、2、3，係啦，安哥幫手睇下嚇。1、3，下係金色森林，係高音啲，金色森林，啱嘅。不如只係幫我問下都，只係問先啦。仲有呢條我覺得有少少難啊，係啊，哇，呢度少少難，不過有睇就唔會覺得難嘅。好啦，第二條係金色森林劇入邊，方氏家族係做乜嘢生意嘅？好，方氏家族做乜生意？其實真係有啲難喎呢個，可能佢哋會答係做爭產嘅生意咯。哦，咁揀埋呢邊好啊。好，但係呢邊冇人識喎，好似。有嘅，試下啦。好，1、2、3，哦，好似係就黑色衫啦。黑色，好多黑色衫喎喂。Tiffany 就喺前面嗰個，係啊，係珠寶生意，係咪啊？冇錯。